炳叔啊，我加入咗建築呢行之後呢，先至發覺起一棟樓真係唔易噶。齋講結具安裝呢個工序呢，就已經一啲都唔簡單啦。係啊，國強。不過我哋做得呢一行呢，難極都會識做嘅，爭係爭在你做得夠唔夠好嘅啫。咁炳叔你就係老行專啦，咁不如同大家講下點先至算係結具安裝嘅優質工序呢？冇問題啊。不過國強你都入咗行一段日子，應該都學到唔少嘢噶啦。同我一齊講咧。好啊。嗱，咁要做到優質嘅樓宇咧，就一定要由正確嘅基本工序開始嘅。嗱，而結具咧，一般就包括浴缸、企缸、坐廁、洗手盆、尿兜、踎廁同埋星盆嘅。呢啲除咗係我哋日常生活嘅必需品之外，亦都係樓宇排污系統嘅主要部分嚟噶。所以結具對棟樓同埋對我哋嚟講咧，都係好重要噶。咁唔使講都知道佢嘅安裝一定要正確，來去水又要暢順，仲要衛生可靠、美觀舒適咁先至得啦。咁喺地盤進行結具安裝工程之前，結具管工首先要集齊晒有關嘅施工章程同埋最新批准嘅施工圖則，好似綜合機電裝置施工圖、則師批准圖、水務署批准圖、結構圖同埋漏窿圖。另外咧，仲要同承建商嘅項目經理按照施工章程同埋施工圖則嚟出一份結具安裝程序建議書，即係 Proposed Method Statement 啦。又幾醒目喎。冇錯啦，入邊要列明施工方法、材料種類同埋型號、收貨標準同埋驗收程序，再俾則師批核過冇問題啦，咁先至可以做嘢噶。咁做嘢就梗係要有架撐至得噶啦。安裝結具嘅工具咧，分別就有電鑽啦、手錘、一字批、十字批、平水尺、牙鉗、士巴拿、梗頭、鶴嘴鉗、鯉魚鉗同埋鐵鋸嘅。咁有架撐啫，但係都唔知你做成點噶嘛。容乜易到時做好晒先發覺道門原來俾嘢頂住開唔到噶，咁啊做到幾靚都冇用啦。所以地盤管工就要預先做好浴室、廁所同埋廚房功夫路板房，一定要確保全部結具嘅安裝都正確，同埋係達到優質水平咁先得嘅。我知板房入邊咧就一定要有晒唔同結具嘅安裝位置，好似花灑企缸啦、浴缸、坐廁、洗手盆、熱水爐等等啊嘛。而且承建商仲要提供清晰準確嘅平水脈線，同埋各種結具嘅安裝定位，同埋喺安裝呢啲結具嗰陣時咧，最緊要留翻足夠嘅活動空間至好啊！冇錯啦，喺板房做好之後，管工就要依照批准圖則，核對清楚結具同埋配件嘅安裝位置係咪準確，睇下結具嘅牌子同埋來源有冇問題，同埋車過晒所有物料都冇任何損壞啦，咁先開得工噶。呢啲就正所謂每個工序都有版你睇，質素自然就有保證啦。咁講到安裝呢，首先承建商就要因應唔同嘅施工階段，提供準確清晰嘅平水脈線，好似標明地台去水位啦、坐廁、水掣位、浴缸等等嘅施工位置，咁工友就可以根據呢啲平水脈線嚟安裝唔同嘅結具啦。